喂老豆，約嚟呢度相睇，啲女仔會唔會覺得有冇誠意㗎？今日啊，最緊要搞掂佢老豆，佢老豆開心啦，呢單親事就 OK 噶啦。喂，跟到，暴龍哥，喂，暴龍哥，暴龍哥過來，嚟，請坐，請坐。啊，你個仔睇落去都一表人才喎，同我女都幾登對啊。你個女啊，睇落去都好福氣，一定好生養。牛龍哥啊，今日咁交氣啊，點幾份牛歡喜，炒翻鹹酸菜可學嘅。識食嘅話，咁啊梗係食牛歡喜刺身啦。咁啊呢個定律嚟噶嘛？嗱女，睇有咩啱食嘅？爹哋，我想食呢個，得唔得啊？哦，點就係啦。唔係啩，咁大使？開個洗手間先。靚仔，幫我加10份肥牛、10份牛批鹽、10份雕龍。老豆，佢咁大食，取翻去家酒都俾佢食光晒喎。 Vivian 一日要食幾多碗飯？食幾多煲啊？咁閃啊仔！先生，你哋未埋單喎？個蘇佬會埋㗎？佢走咗咯。喂老豆，咁睇暴龍哥份人都唔係幾掂喎。少，你做乜走得咁快啊？我都未食飽。我食唔到啲肥仔嘢啊，我飽咗啊。